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煮一個滷肉飯。哇！呢一個滷肉飯咧正啦，因為咧你可以做定一兜啦，咁啊跟住咧可以滷埋嗰啲雞蛋，然後咧帶翻學校啊，帶翻公司啊，夜晚就咁放工翻嚟咧，畢一兜整熱之後撈飯，哇！正到暈啊！我都想食已經，快啲開始做啦！Yeah，let's go！好啦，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搞掂啲雞蛋先。嗱，呢度咧有6隻雞蛋，咁啊烚多少少咧，咁啊又滷多少少，咁大家食得開心啲啦嚇，唔使爭。咁啊烚雞蛋，唔知你有冇少少知識啦嚇？其實都有啲學問嘅噃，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嗱，首先咧，如果你想好準確地烚到一啲你想要嘅雞蛋啦嚇，咁咧我哋一定要將呢一啲雞蛋咧係擺喺室溫度嘅。咁啊，假如咧你係放啲雞蛋喺雪櫃度嘅話咧，你要室溫雞蛋好簡單，將佢放個兜度，然後咧開水喉，咁啊用水喉水咧浸一浸佢，咁啊可能要換一次水啦，咁啊浸大概20分鐘咧，佢就會變室溫㗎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第二樣嘢要注意嘅咧就係，如果你想好似我哋今日咁烚一隻實的嘅蛋嘅話咧，即係話嗰個蛋黃又實啦，蛋白又實啦，你咧就係要用一個室溫蛋啦，放落一個滾水度煮佢12分鐘。咁啊呢一個咧就一定係好靚嘅雞蛋啦。假如係溏心蛋嘅話咧，咁啊以前都教過啦。好簡單，又係室溫蛋放落滾水度5分25秒，係啊，5分25秒。咁啊跟住咧頭先所有嘅步驟咧煮完之後攞出嚟，即刻咧就放啲雞蛋喺啲冰水度，咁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 perfect 你想要質地嘅雞蛋啦。好唔 OK？咁我哋而家咧去烚咗個雞蛋先。好啦，雞蛋咧就烚緊咯喎，咁啊計一時啦。咁而家咧我哋要做第二啲嘢啦。搞個洋葱先嗱，滷肉飯咧好多時咧好多人都會用呢一個乾葱嘅，乾葱咧係會香啲。不過我哋咧就想大家容易啲做，因為乾葱其實一粒粒好細，咁你又要搣又成咧，好麻煩噶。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哋用洋葱代替。你話係咪爭好遠咧？我又覺得唔係嘅。咁啊所以咧我哋就今日咧用洋葱啦，切開佢先。好嗱，我哋咧要切咗個丁啦。呢啲咧我就唔要啦，所以咧掹走佢。有陣時你真係要開咗洋葱先知發生咩事。哇，咁多嘅喂，擺得耐咗個洋葱就係咁啦，冇辦法。有陣時真係唔知，你要買到翻嚟開咗你先知。好，呢啲唔要，抌咗佢。好，跟住切粒，鏟起，幾好噶。買一擺啲咁嘅豆腐刀咧，用嚟鏟嘢，尤其咧你切啲咁嘅細細粒粒嘅嘢咧，咁樣鏟呢啲嘢上嚟咧，非常之好噶嚇。好，搞掂洋葱，搞第啲嘢啦。搞掂洋葱，我哋搞下我哋嘅豬腩肉啦。冇錯，滷肉飯咧，我哋係要用豬腩肉嘅。咁啊，我哋會將佢咧切成條狀嘅噃。好啦，嗱呢一個豬腩肉咧，你望一望咧，嗰個皮咧，咦，好似同啱買翻嚟嘅皮有啲唔同喎。又冇錯啦，因為咧我咧就已經處理咗、清洗咗，用一個方法咧搞掂咗佢嘅。如果你想知道係咩方法嘅話咧，去翻我呢一個紅燒原體嗰條片咧，我就會教你咧，就會將嗰啲豬皮燒黑晒，然後擦咁樣咧，就會非常之乾淨噶啦嚇。OK， 好嚟啦噃，而家咧我哋就要將佢切條啦。嗱，我哋咧呢一個豬腩肉咧，我已經擺咗喺冰格雪咗一陣，於是乎咧佢係實淨嘅，咁啊容易切好多啦。OK， 我哋咧切咗呢度先，咁啊切咗一個你中意嘅厚度。OK， 嗱橫切面係咁樣嘅，跟住咧我哋就需要將佢切條啦。望一望先，嗱大概咧咁樣嘅一條，咁你會見到咧大半嘅手指度啦。OK， 咁樣嘅情況就啱噶啦。OK， 去切噶啦噃。跟住我哋要切嘅一樣嘢咧，對呢一個滷肉飯咧都幾緊要噶嚇。咁啊就係乜嘢咧？豬皮嗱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去台灣食呢一個滷肉飯啊，或者係肉燥飯啦嚇，嗱呢一個滷肉飯 versus 肉燥飯嘅 argument 咧，我就唔會講噶啦，因為咧就有好多人拗咧，究竟呢兩樣嘢咧嗰個分別啊，或者係咪一樣啊，係咪有唔同啊？太耐啦拗得，我咧就覺得有唔同嘅，我就係講咁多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嗱 ，anyway 翻去先。
豬皮咧就係令到嗰個滷肉汁咧黏啲啦。咁你出去食到去台灣食咧，有陣時你覺得哇點解咁好味嘅，即係好黏好結啊咁樣，因為加咗呢一個豬皮啦。咁我哋今日咧都係做呢兩樣嘢嘅。咁你話豬皮喺邊度買咧？咁喺街市就買到㗎啦。咁啊翻嚟咧當然要洗乾洗淨，整走啲毛啦。咁啊我呢個咧已經係做晒㗎啦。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切好細，我哋將佢搭好啲啊，然後咧切絲，跟住咧我哋又搭翻好少少啦，然後咧再切細啲啦。你話係咪要好工整咧？又唔使嘅，不過工整啲咧就對你嚟講就舒服啲啦。咁啊，同埋咧你切豬皮嗰陣時咧就要留意啦，你唔可以就咁扼落去，因為佢哋會走位嘅。於是乎我哋一定要用盡把刀嘅長度去割呢一個豬皮啦。你話係咪有啲唔係好靚喎？唔緊要㗎，因為咧我哋都會煮溶佢嘅。好，大概都 OK 啦。如此類推，切埋嗰塊先。切到個豬皮之後，雞蛋就啱啱好啦，攞過嚟先。跟住咧，預備一個冰水啦。然後嗱，有一個動作咧，你可以做可以唔做，但係咧我就好中意做嘅，就係攞一隻呢啲煮熟嘅雞蛋，然後跌一跌落地，然後咧即刻放落冰水度。嗱，小心辣親隻手啊！點解我咁做咧？因為咧整碎咗個雞蛋咧，咁嗰啲凍水咧可以入到去蛋白與個殼中間，咁啊可以容易啲搣甩個殼啦。OK？ 哇！唔記得咗添。哇！哎呀，傻仔，3隻一次過，黐線，咁都玩得一餐。好，拎走熱水。咁咧你可以有嗰個雞蛋喺 1-2 corner 度等佢慢慢攤凍就得㗎啦。攤凍晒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搣殼，然後我哋去滷蛋㗎啦，可以。輕輕講下啲調味先。嗱，咁我哋咧就有呢一個生抽啦、老抽啦、冰糖啦、五香粉啦、薑蓉啦。咁啊跟住咧就係滷水料啦。滷水料咧，我唔知大家熟唔熟悉啦嚇。咁我又有花椒啦、小茴香啦、草果、呢一個八角、呢一個沙薑、甘草、肉桂，跟住咧月桂葉就係咁樣啦。咁啊我哋咧首先咧就將佢咧放落一個茶包度先。點解要放茶包咧？就係因為煮呢個汁嗰陣時咧，我就真係唔中意呢啲咁樣嘅乾嘅調味料咧，佢哋會煮到周圍都係嘅。咁你跟住咧，你冇話唔得嘅。即係你放咗落去，咁跟住咧，可能你咬下呢一個肉啊，突然間就咬到粒花椒或者八角，甚至乎草果咁就核突啦。咁啊，通常咧，大部分人做呢啲咁樣嘅滷肉啊、滷汁啊咁樣，都會咧將呢啲調味料咧放喺個茶包度嘅。咁奈我個茶包太細啦，咁咪要掰開佢，放佢入去。咁唔使擔心喎。頭先你覺得喂，你講啲滷水料講得咁快啊，話我幾多啊份量啊，噼啪嗰啲咁樣。嗱，有好多local 嘅雜貨鋪咧，佢哋已經會執好晒包包俾你㗎啦嚇。咁點解又冇講份量咧？因為每個人咧佢嗰個口味又唔同㗎喎。咁所以咧你話落幾多咧？我唔知啊。即係你有呢啲材料就 OK 嘅，個味道喺度嘅。咁啊至於輕重咧就要你自己決定啦。即係譬如話你中意小茴香嗰啲味嘅咁樣。咁你咪落多啲咯，咁樣。我唔係啊，我中意咧月桂葉嘅咁樣，咁你咪放多啲咯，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呢一個滷水包嗰個料咧，我又冇講到幾多嘅，因為實在係你自己試出嚟嘅係。OK， 好啦，搞掂咗咯噃，開始煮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就用咗我屋企一個厚底不鏽鋼煲去做啊嚇，咁啊熱力會均勻啲嘅。燒熱咗啦，我哋咧落少少油啦，唔使太多。跟住咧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炒啲豬腩肉啦。一落咗去之後咧，就唔好即刻起勢咁哇咁樣炒喎，因為咧佢係會黐嘅。咁啊，但係咧你煮下咧，因為有微辣反應出現咗，於是乎咧佢就會開始離開嗰個煲底噶啦。OK，咁我哋俾啲耐性，唔好喐佢住，等佢煎下先。好，正啦！俾啲耐性咧，你就好容易咧將嗰啲豬腩肉咧炒起噶啦。再俾佢煮多陣先，咁啊又咧等佢第二啲位置咧煎香少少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好快咧，佢已經咧煮得好咗咯喎。
咁而家咧熄火，穩定個兜，將嗰啲豬肉咧放翻落個兜度先。好啦，然後咧我哋就開翻個火啦，然後冰糖，我哋咧要煮溶個冰糖上少少色㗎係。嗱咁啊，冰糖咧可能會難溶啲，我哋加翻咧少少就我哋將會落嘅雞湯，啲咁多得啦，幫一幫佢，咁啊易好多啦。嗱，如果你咧跟呢一個方法去煮嘅話咧，即係用冰糖去上一上嗰個肉色啦。煮冰糖嘅時候要留意啦，因為咧佢咁樣煮法咧容易燶嘅。咁如果你好擔心嘅話咧，don't worry，OK？你唔好用呢一個冰糖煮嘅方法，炒好咗啲肉之後咧，落翻少少油。跟住咧炒洋葱啊、炒薑啊咁樣，跟住落晒啲液體之後咧，先至落呢個冰糖。OK， 記住咯喎。咁當然我哋將呢個冰糖去煮溶咗，唔係淨係話有啲色啦，有個焦糖嘅味道咧，成餐嘢咧都好食好多嘅。但係危險性咧就係，假如你呢個糖燶咗嘅話咧，成餐嘢就變苦啦。所以我都係而家落豬肉咯。咁我哋一路咧都係用緊呢一個中火㗎嚇，好啦，咁啊等啲豬肉俾啲糖黐一黐先，跟住落我哋嘅薑蓉，保鮮紙包住嚇，如果你一早刨好嘅話，因為咧薑蓉如果你就咁 hea 喺度咧，佢係會乾㗎。跟住咧洋葱，好啦，落咗洋葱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煮耐少少咯噃，咁我哋咧大概用中火煮佢5分鐘先 ，OK？ 咁啊，等啲洋葱咧煮得腍一少少啦，甚至乎有機會可能焦糖化添。跟住咧，我哋先再落其他嘅配料。5分鐘之後，哇，正啦！啲洋葱好腍，好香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落我個豬皮、五香粉。very nice。跟住紹興酒，頭先喺材料度 show 俾大家睇嗰陣時咧，唔記得放翻個紹興酒落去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撈佢先。跟住生抽、老抽，好啦，雞湯。跟住咧要加翻啲水嘅。點解要加翻啲水咧？就係因為如果你淨係用雞湯嘅話咧，哇個味道非常之好啊！咁但係雞湯咧入邊有鹽分㗎，咁如果你咁樣去煮個滷肉嘅話咧，嗰啲液體好快會蒸發晒。咁跟住咧一係咧就會乾晒啦，一係咧好少汁啦，另外一個咧就會勁鹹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兩溝嘅雞湯再加水，又或者你全部係水都得。OK， 咁啊自己選擇咯噃。嗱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加我哋嘅滷水包落去啦，跟住冚蓋留一條罅仔，煮滾咗之後咧，閂細火就煮佢半個鐘頭先。咁啊半個鐘頭咧之後，我哋就放我哋啲搣咗殼嘅雞蛋落去啦。OK， 好啦，半個鐘頭之後，哇，都已經好靚啦，喂，真係好啦。嗱，我哋咧搞一搞佢。very nice。然後，啲蛋已經剝晒殼啦，我哋咧就放落去咯喎。哇 ，perfect。嗱，我哋咧輕輕撥開啲肉，等個蛋咧可以啲汁蓋過咗佢。嗱，唔好太大力啊嚇，我驚你整爛啲蛋啊。OK， 好，繼續係細火，然後咧我哋就煮佢45分鐘。45分鐘啊嚇，有啲蛋喺入邊。45分鐘之後咧，冚翻個蓋。跟住我哋又由佢休息啦。咁啊休息幾耐咧？休息半粒鐘。咁然後咧再煮翻熱佢，跟住就食噶啦。其實咧呢個滷肉飯咧最好咧就係過埋夜添就最正啦嚇。但係如果你趕住要食啊咁樣，45分鐘之後冚蓋休息半粒鐘，整翻熱佢就得噶啦嚇。OK。好啦，休息咗半粒鐘，跟住咧再煮滾翻，嗰個樣係點樣嘅呢？哇！熄咗火先，好靚啊！嗱，而家咧我哋就攞啲蛋出嚟啦。哇！攞隻先，非常之漂亮。其實咧係想切俾大家睇咧，入邊係點樣啊嚇！嗱，當然係實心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嗰個顏色咧，唔係入得太多嘅啫，咁所以話隔咗夜咧，呢一個雞蛋咧味道咧更加入㗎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夠唔夠食咧？咁樣絕對夠食，食啦！
食嘢啦！哇嗱，我咧就加咗幾塊呢個日本嗰啲泡蘿蔔啦嚇，咁啊就食落就唔會咁膩啊嚇。2隻蛋 ，OK， 跟住咧我已經擺咗到好多腩肉落去啦，咁然後呢啲汁咧已經滲晒出嚟，哇！真係見到都哇！我真係流口水啊死今次，大家睇下 ，Oh no，Oh no，so evil。But also good， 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，大佬，黐線喎！嗱啲肉啊腍啦，因為咧你休息咗，跟住咧煮翻咧已經好入味噶啦。同埋咧你切個 size 咧唔係太粗啦，咁所以有啲咬口，但係咧亦都入到味喎。咁所以咧記住切嗰個豬腩肉嗰陣時咧，嗰個 size 係緊要啊，唔好太粗又唔好太幼。好啦，跟住嗰個汁咧。好開心，我真係好開心。煮親一啲好食嘅嘢我都好開心，因為咧又可以帶飯啦，聽日又可以再食多一次，煮大兜啲，下次你都可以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食嘢啦！哇！Oh my god！